佢真係食嘢嘅喎，佢真係食嘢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㗎，係啊！睇下呢個客咧都餵佢食嘢啊。其實呢度咧啲遊客真係好有愛心㗎，對啲貓貓狗狗。係啊，點真係唔會影到你，我驚係。愛心爆棚啊！唉，真係好欣賞啊！真係好啊！真係好好啊！係啊，嗱呢個咯，好有愛心㗎佢，愛心到成日救啲貓㗎。係啊，救到咧真係。一陣警察嚟，你幫我同警察講聲啊！嗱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可愛啊！係啊。你唔好嚇親啲學生啊！唔該你，唔該你唔好學親啲學生啊！我嚟讚佢嘅咋係啊，真係要講㗎。你唔好影啲學生啦，唔該你。你唔好嚇親啲學生啦。姐姐咁有愛心，係咪先？你唔好嚇親啲學生啦，唔該你。唔該你行開，我報咗警，你唔好嚇親啲學生。差佬嚟到。唔該你唔好嚇親啲學生。唔該你褪後，我係社工，我要保護佢哋。行後，唔好影佢哋。仲係社工嚟。唔好影啲學生，唔該你。嚟添，哇真係啊，好愛心愛心。你行唔行開？哇真係。嗱，我一陣都會俾埋警察睇，你嚇親啲小朋友啊！好好啊，好好啊，真係可愛到啊，真係有愛心到爆啊！哇，真係〜